今日同大家行一條中級短線，依家出發。大家好，早晨。咁我哋今日嘅目標就係梅花古道。首先咧，我哋就喺黃泥頭開始出發，經花心坑村，最終咧就去富安花園大水坑站完成今次旅程。依家就會沿呢條路就開始出發。我哋咧就沿住綠色欄杆嘅石屎路一直行。喺石屎路行咗5分鐘上嚟，嚟到呢個位置，轉右咧就去黃龍山。咁依家就會轉左就往梅子林方向行。沿斜路就嚟到呢個樓梯口，咁我哋咧就會靠左，就會沿呢條小路入去。喺頭先個路口行咗5分鐘上嚟，就嚟到呢個位置。我身後邊嗰個咧就係花心石。經過花心坑，行咗1分鐘上嚟，嚟到個路口。咁呢一度咧就寫住梅子林，咁我哋咧就會轉右，就沿梅子林方向行。頭先咧就係呢一條樓梯行翻上嚟，咁依家咧就繼續我哋餘下嘅路段。沿住斜路行咗2分鐘嚟，咁嚟到呢個位置，依家咧就會轉咗，就會橫過綠色欄杆嘅石屎路，然後就繼續去嘅。橫過咗綠色欄杆嘅橋之後，我哋咧就會開始正式進入沙田郊野徑嘅路段。行咗100米嚟到分岔路，依家就繼續直行，就繼續往梅子林方向行。由起步點行咗半個鐘頭上嚟，嚟到呢個分岔路口，咁依家就繼續直行，就繼續往女婆坳嘅方向行。喺頭先個分岔路口行咗3秒到，就嚟到另一個分岔路。右邊咧就上去石牙山，咁依家就會靠咗，就繼續往女婆坳方向行。我哋頭先咧就沿樓梯行上嚟，就嚟到女婆坳。咁我依家就會轉咗，就兜上去元陽石同女婆山，然後會沿路折返，再去梅子林，完成今次旅程。
喺下邊上嚟，嚟到呢個位置，依家就會轉右，就會行出去元陽石。大家望到知道就係呢度邊度嚟嘅。啱啱咧就睇完元陽石啦，依家就會轉右，就上去女婆山山頂。咁我身後邊呢兩條路咧，就亦都可以連接翻同一條路。咁我依家就會選擇行出邊，就上女婆山山頂。我身後邊嗰個咧就係梅轉啦。咁我身後邊嗰嚿咧就係豆腐石啦。依家就繼續沿住呢條小山徑，就腳上去女婆山山頂。咁我哋咧就嚟到女婆山嘅山頂啦。女婆山嗰度399米，呢一支咧就係女婆山嘅標高柱啦。咁依家就會沿路折返，着翻頭先個分岔路口，就然後繼續向梅花古道方向行。離開女婆山山頂，依家就會沿路折返，就落翻去梅子林，就完成今次旅程。喺女婆山度行翻嚟，我哋依家就靠右就落翻去元陽石。我哋喺女婆山玩完啦，依家就嚟翻路口，依家就會繼續直行，就會繼續沿住梅花古道就出翻梅子林。前段嘅路況係較為工整嘅，咁不過咧到下半段咧就開始多青苔，所以大家上落嗰時就一定要小心一啲啦。喺呢條路行落嚟，就嚟到梅子林村，依家就會連接馬路，就會轉左繼續行嘅。頭先喺呢條石屎路行落嚟，依家就會繼續轉左，就繼續出翻去大水坑站。喺斜路度行落嚟，咁就依家咧就會靠左就出翻去大馬路。喺梅子林村度行翻出嚟，
就出翻嚟梅子林嗰條大馬路啦。依家就會沿住餘下嘅大馬路就可以出翻去大水坑站。我哋沿路出嚟就嚟到富安花園，亦即係大水坑站，完成今次旅程。今次咧就行咗7.5公里，需時3小時。因為飲嘢呢條片分享係咁多，請大家記得訂閱、留言、分享。下次我再見，拜拜。女婆山就喺石牙山隔離，佢位於沙田東部。女婆山又叫做雷婆山，喺女婆坳開始上去嘅，中途有好多唔同形狀嘅石頭，值得大家去打卡。但係成條路有唔少嘅攀爬，唔適合新手人士單獨行，最好揾有經驗嘅人士去陪同。咁而呢一條路咧就上石牙山嘅，咁我依家佢再嚟講多咗嘢嗰個。